好，咁啊，法律縱橫談，咁有咩講咧？咁啊，講下睇下今年、舊年啊，仲有啲咩變化啦，係咪？過年頭，咁啊，首先火燭啦，咁澳洲又森林大火喎，成個維多利亞州咧就燒到咧就進入緊急狀態，咁啊全國都要去支援佢。咁啊，好多人話：哎呀，我啲親戚住喺墨爾本點算咧？咁啊，墨爾本就冇燒到，話燒入醒好大鑊啦咁。咁但係咧就喺鄉下燒好緊要，咁啊自從好多年前咧就試過一次話佢黑色星期五嘅燒好緊要嘅。咁我嘅印象中間咧就幾次都大火嘅澳洲。咁有一次就話由墨爾本駛去阿德雷德嘅公路上面咧着火就燒咗好多架車喎。咁佢一路行，咁點解燒咧？咁你諗住揸得快，你揸100，原來啲火仲快過你喎！啲風一路吹啲火，一路燒，行下發覺原來即係前無去路嘅時候咧，翻上已經唔得啦，全個山喺隔離燒晒。咁啊諗住公路唔怕啦，公路你諗下3線一邊行車，來回6線或者來回4線啦最少，咁啊燒我唔到，又唔係喎，佢兩邊就夾住嚟燒，咁啊中間燒到出晒事。咁啊〜今次咧，因為你個天氣咧就有啲極端啦，一燒起上嚟咧燒到40幾度，哇！大佬啲好似40幾度時候着火，話冇滅啦，乾濕度係幾多咧咁？Victoria 我唔知啦 ，Sydney 咧嗰次40幾度嘅時候咧，望下濕度咧18%都有嘅喎，哇！18%咪真係乾晒，咁我相信咧就呢頭洗3兩鐘頭，你都啲衫都乾得啦，啊唔使乾衣機啊，咁下面有幾乾咧？我相信都相差無幾，咁你10幾。如果濕度你話要火燭去燒咧，咁我相信喳喳聲啲葉啊乾晒啦，吹到啲草啊出邊啲花全部乾晒嘅，咁啊燒得好快，燒冚冚聲。咁燒屋嘅時候咧，咁屋上面有好多落葉噶嘛，落葉嘅時候枯葉喎，咁又發覺有首名曲叫《枯葉》嘅，咁啊相當哀怨嘅一首歌嘅音樂，咁啊。燒起上嚟，你話上面 gutter 嗰啲屋頂啊，呢啲去水嗰啲位，全部啲枯葉冚唪唥燒埋，咁所以屋都燒埋嘅。咁啊燒得好緊要，咁翻到佢話乜都冇晒，佢話我啲紀念品啊，全部喺嗰度嘅時候，以前呢度有啲咩紀念品，咁全部冇晒，化為灰燼，咁啊好慘啦咁。咁我哋諗起即係不期咧，就諗起咧就香港早輪咧就有大火啦，成屋苑燒咗好多棟大廈啦咁。咁燒到咁大之後，咁人哋入邊嗰啲紀念品都有冇晒啦，咁而家就好多即係救援咗幾十億喺嗰度啦，等住。咁有啲話有啲錢係咪點樣用到啊？有啲要諗下點用啊咁。咁幾十億咁點用諗下，梗係要啦。咁有啲人就諗下佢話：喂，咁人哋放火即係啲着火燒咗間屋，咁點先？咁啊照計其實法律嚟講咧就話你間屋燒咗你嘅事啊，係咪先繼續供樓啦？銀行唔係同你講少啊，銀行就話：喂，你借錢，你借錢。你究竟做乜啊？另外講，我借錢買樓 OK 啦，你先做生意得㗎，你做乜得？咁啊，但我唔信你喎，咁請你揾啲嘢抵押啦。咁我話我買間樓咧，佢話咁樣啊，我揾呢間樓嚟抵押得唔得？咁銀行話 OK 啦，咁我揾間樓抵押，樓係抵押品喎，真係嗰個問題係個借貸喎。咁你抵押品冇咗啫，借錢繼續還啊，大佬啊，借錢梗要還，你明白呢句啊？一日到日聽，咁你而家燒咗個嘢都要還，梗要還。咁你大鑊啦，咁仲要出去租屋住，咁又要還錢，咁啊真係雙重嚟，咁啊好慘啦，係咪？咁但係唔係好慘啊？你又買現疏噶嘛？哎呀，我冇買喎，冇買現疏啊？咁啊你嘅事啦。咁啊燒咗嘅時候，咁啊你自己即係私人財物嚟喎呢啲，係咪你自己負責先？咁但係而家政府就好似話要睇下點樣搞掂嗰啲樓。嗱，搞掂樓中間有個法律問題啦。咁呢啲樓咧，你而家係咪真係用全香港人嘅錢就去嚟到支付你私人間屋燒咗嘅損失咧？咁關香港島嗰個咩事啊？關尖沙咀嗰個香港居民發生咩事啊？大佬，點解佢要揾佢啲錢去俾你咧？咁個香港居民啦，大家血濃於水講啲咁嘅一套嘅嘢啦。咁如果美國公司喺香港納咗稅之後，揾我納稅嗰啲錢，唔係起路起城多幾個警察去幫我，再俾你去起嗰間屋啊，俾你住啊？你自己冇買現疏喎，唔係我冇買現疏喎，大佬買現疏咪得咯，政府賠個現疏公司賠緊俾你噶嘛，360萬、780萬、780萬、780萬咪賠緊俾你，咪冇事啦，你咪出街買嗰間啊嘛，係咪？咁點解而家咁奇怪要用所有納稅人嘅錢，包括外國喺香港嘅納稅人，甚至喺香港自己居民嘅錢，你都支持啲私人嘅嘢咧？咁所以呢個係除咗法律之外，仲有啲政治上嘅問題去考慮啦咁。
咁啊早輪咧就有個好似係大學生咧，佢咧就話咧就提出話要有獨立委員會啊去調查，佢話要關注嗰啲受害人嘅福祉啊，我哋要點解會着火起因啊啲咁嘅問題。咁問呢問題其實冇問題啊，即係好合理啊！呢啲問題我覺得好合理啊，係咪先？大家都有心裏有呢個疑問啦。而家咁都有獨立委員會開咗啦，咁我哋而家捐多錢都係關注啲災民嘅之後嘅情況啦。咁而家咁你諗下點解火燭？大家都講同樣嘅嘢，咁點解要拉咗佢咧？咁我用國安法拉佢。咁話佢行為中有啲可能就有啲煽動嘅成分，有啲詆毀個政府嘅成分。咁啊，有啲人話：唉，真係慘啦，真係無辜。咁有啲人就話啦，佢話唔係喎。佢話其實你諗下，佢讀大學係咪唔識中文㗎？咁早輪喺特別時期嘅時候咧，非常時期嘅時候咧，有啲人話咩5大訴求啊嘛，係嘛？咁佢今次嘅標文就係話我要4大訴求喎。你係咪真係唔識字㗎？你可唔可以用第二個字去問嘅啫？你話有幾個主要問題啊，或者幾個仲要關注咁得唔得嘅咧？點解要用翻以前嘅字眼出嚟咁講咧？咁啊？即係不期令人哋即係聯想到咧，就有啲問題嘅存在。咁你居心叵測啦。咁所以咧，法律就話，佢話我除咗淨係睇文字表面或者呢個行為嘅表面之外咧，仲可以將以前舊嘅行為成為你呢個罪證嘅一個證據嘅喎。咁啊，黎智英案咧就係咁樣審出嚟。啲人話：喂，搞錯，以前佢做嘅嘢嗰陣時冇罪噶嘛，咁而家做嘅嘢就冇事。佢話：而家睇落表面冇事，實在骨子裏有事。點解骨子裏有事咧？將以前咁耐以來嘅事咧，就加上而家呢個嘅 tendency evidence。咁啊，即係證明今日嘅事情，我咁告你咧，發生嘅事並非係偶然嘅，而係有跡可循，不嬲都發生緊。慢慢積累，你對啲嘢特別有特殊興趣嘅，特殊興趣就係反政府啦，特殊興趣就係要勾結外國勢力啊等等，有啲特殊興趣，或者有人咧就中意咧就去影人哋啲底褲啊底衫，佢特殊興趣嘅喎，即係佢即係成日都有啲咁嘅傾向，有啲咁嘅相啊影到好多，意思咧就今次影人哋咧，我哋話咧就唔係啱個手機咔一聲自己着一幅啊唔奇啊，係咪？我哋有時影啲垃圾相唔知咩事，手機撳錯咗。咁清清沙啦，咁又擺埋位幫人食，咁影咗好多幅咧，咁就奇怪啲。咁但係而家我哋仲之前收到好多啲咁嘅證據，咁我哋就話咧呢一種咁嘅行為，其實咧係有跡可尋嘅，唔係話單一次咁嘅行動嚟咧。好奇怪，點解會做啲咁嘅嘢咧？咁啊，所以同樣道理就話，我哋就咁有幾個咁嘅要求啊，幾個關注嘅重點咧。並非太過喎，咁但係佢專登用呢啲咁嘅字，即係除非你我唔識中文，我中文嘅詞彙啊非常貧乏而短缺嘅，咁嚟講，否則嚟講咧呢個講嘅嘢咧係咪有啲居心叵測咧？咁起碼告佢嘅有關單位認為係啦，咁係咪最後都係由法庭判決啦？咁啊，所以我哋咧就話，咁係咪禁言咧？唔俾你講咧？咁我又唔係，而家啲人咪話講嘅，我哋要點去查呢個事咁。咁啱禁言咧就香港咧大律師公會咧，即係而家嗰啲所謂嘅互聯網啊嗰啲自媒體咧，好蓬勃㗎嘛，個個喺度搞。咁佢就話大律師公會咧就再發一次個通告，話喂嗱，我哋而家發個通告，1月好似8號咁，佢就話嗱，大家會員個人咧，大家小心啲喎，因為喺自媒體上面講嘅嘢咧，即係會留為記錄，即係話講完哇，可能又錯咗刪咗佢，但係你知中間已經俾好多記錄咗喺度㗎咯喎咁。佢話其中幾樣嘢，大家咧啲會員咧就要小心啲啦。佢話例如咧，大律師不嬲唔准賣廣告嘅。佢話你唔好當賣廣告喎，係嘛？又話自己好叻嚟揾我啦嗰啲喎，即係招攬生意賣廣告嘅唔得啦。佢話咧，你如果你去詆毀自己或者去有啲攻擊自己嘅同行咧，你啲 professional brothers 咧，就咁打渣啦，咁啊唔得喎。咁因為打官司嘅時候咧，就好多種嘅策略嘅。咁例如如果你打網球，咁呢個波究竟係打左邊定右邊咧？打個長打個短咧？打個上旋打下旋咧？咁都好多嘢，即係當場諗㗎啦，唔係一定要打左邊上旋得嘅喎。咁我打右邊往前得唔得咧？咁啱我打輸咗呢個波啫，咁係咪表示我有問題？水皮啦，炸波俾我咁打啦，點？即係你叻啲，即係你自己咁講叻啲，咁唔啱嘅呢啲嘢。當場嘅情況之下咧，應該問，如果你想要講人哋嘅時候，係應該同嗰啲大總統傾過啊，咁大家同唔同意咁一齊先講，你真係好影響人哋嘅喎。因為每一個戰略有之前之後
唔係話啊我一定要打後場，人哋話嗰個要跑前後嗰個跑動比較慢，左右跑動佢得，咁所以我哋就縮個短波俾佢得唔得咧？咁係我諗得好清晰喎，唔係我水皮做錯喎，我諗過喎即係後來輸咗另外講。咁呢個啱嘅係咪？大律師公會提醒大家小心啲。佢同埋咧又是要小心就係話，如果講嘅説話或者個行為咧，令到人對成個司法系統個信心會失效嘅咧，你更加唔好。邊個唔得啦？個官係咪收黑啊？咁啊，哇！大佬咁樣講嘢有冇搞錯啊？呢啲律師啊打龍通，你講啲咁嘅説話出嚟，咁香港成個嘅核心嘅價值其實就係其中一部分咧，就係因為我哋嘅司法嘅獨立性同獨特性嘅。咁你講啲咁嘅説話，大家都唔信，咁唔信仲想過嚟做生意啊？做生意哇，揾笨嘅原來官商勾結啦，官場入邊官相衛啦，又話咁哇咁點樣審啊？我點樣信香港嘅司法制度啊？咁香港司法制度崩潰嘅時候咧，香港基本嘅核心價值亦都會崩潰嘅。咁邊個相信香港嘅居住環境？邊個相信香港嘅營商環境咧？咁所以呢個一定要維護呢個司法嘅獨立性同埋佢尊嚴喺度嘅可信性咁嘅。咁如果你做啲行為各樣咧，而影響咗佢咧就唔得。咁仲有一樣咧就唔可以影響個大律師公會成個嘅形象喎。即係你話你出去，喂我私人生活啫，唔關你事啊咁日影埋喺呢度啊開 party， 嗰度啊開 party， 嗰度又飲，嗰度又嘔，嗰度又咩嘢哇！即係極盡核突之能事做齊。咁就我外國做關你咩事？咁係法律可能告你唔入，但係你咁嘅行為咧行徑咧，係咪好影響所有整個行當入邊大律師公會其他嘅會員？即係人哋會話：哇！因為你個會入邊咁多啲咁嘅古靈精怪人嘅咩？咁呢係唔啱嘅。咁所以有啲人佢話：喂，大律師公會咧都出嚟咧，就想鉗制嗰啲入邊會員咧，喺公開講嘢啊、各樣啊等等啊咁係咪自己唔得唔將人講啊？咁有啲人就話都唔係嘅，即係原本即係再重提呢一套咧，即係希望大家記住做嘢唔好太過態啫。咁我本人意見就認為都合理啊。呢啲不嬲都任何一個專業嘅會，以上嘅嘢都唔可以犯噶嘛。你冇靠即係搞和自己會，你咪玩嘢係咪先？咁你去睇下醫學會啊、會計師公會啊、咁律師公會，你邊個會可以等你嘅個人行為糜爛到不得了啊，做到臭爛乜嘅咁繼續等你做會員都冇可能嘅事嚟㗎。咁我所以覺得就有時話係咪香港政府鉗制啲人講嘢啊？咁或者係大律師公會鉗制你講嘢，咁見仁見智啦。咁未必一定係。咁好多時候咧，所謂善意嘅批評咧，其實可以帶入啲新嘅思維嘅。咁早輪我去新疆嘅時候咧，就跟何君堯律師咧對帶團去睇，即係考察嗰個反恐嘅成績嘅時候咧，咁其中有幾樣嘢。咁佢話：喂，我哋喺新疆啲食海魚好貴嘅喎，海新疆嚟個海幾遠啊？係嘛，坐飛機幾個鐘喎？咁好貴。咁不如嗰度養啦，哇咁養啲化學鹽好貴咧。但係有人諗到佢話唔係喎，新疆原本海底咪逼咗上嚟啫嘛，撞俾個印度板塊逼咗上嚟，海底都曬乾咗啫嘛。佢哋不如喺度倒啲水落去，倒啲淡水落去，溶翻咪變海水咪海鹽咧嗰啲。咦？咁得喎，養個魚試下得唔得啊？真係得嘅喎，原來。咁所以而家咧新疆咧係有海魚食嘅喎，因為佢倒翻啲水落去就變咗個海喎，得喎，咁養到。咁呢啲嘅新嘅思維，咁要新疆得嘅幾千年都養緊魚啦，點解冇人養魚？係咪諗到啊？而家諗到啦，又得喎。咁有啲人咧，佢話我個有錢佬佢話：喂，你咁多葡萄酒都冇中國葡萄酒咧嗰陣時。佢話中國啲酒，佢話中國啲酒唔係好上得大台面嘅喎，中國冇好酒，好酒喺法國。咁有人就覺得咁樣好冇癮，就去新疆人諗起佢話，當然有詩句啊，啲塞外詩佢話葡萄美酒夜光杯，欲飲琵琶馬上吹。咁佢話咦，葡萄美酒夜光杯，咪講新疆嗰啲酒咪葡萄酒咯，夜光杯度飲啊嘛，咁梗有葡萄酒，佢有葡萄啊嘛，咁而家一片荒漠都咁奇怪。咁佢靈機一觸咧，佢又諗到不如我喺呢個荒漠佢發展嘅時候咧，我去種植葡萄園，去釀酒啦。咁而家咧嗰個葡萄園又好似做咗雙成功。咁呢都係突然之間有啲人新嘅血液加入去。咁新疆入邊啲人諗唔到啦，係咪先？咁我俾人諗住酒好似係福建啲人翻去諗住互相支援嘅時候諗到嘅。所以其實法律點解我哋即係香港終審庭入面咁多外國嘅大法官？
退休落嚟香港做咧？咁就希望佢哋帶嚟新嘅血液、新嘅思想，同埋嗰啲外國嘅法律嘅專業嚟到香港，令到香港嘅法律有得更新，同有得改變，同有得睇嘅前瞻喎，係借助人哋法律嘅思維法律嘅諗法，就唔係話邊個鉗制邊個，一個鉗制咪踢晒啲法官走，咪自己閂埋門，自己糖水滾糖鹽咪搞掂，唔係咁樣嘅。好多人唔好太過驚訝香港又咁，唔好喺度捕風捉影唔好喺度詆毀香港嘅言論自由。咁香港其實幾自由啊，幾好啊！希望大家欣欣向榮。好，今日到此為止。